今日真係做咕喱啊！全日都係搬嘢，都係嗰句80歲蛋世界第一。上料啊！佢係台架屎隔離，到時候攞水泥埋鬼咗佢又冇人知道。呢間豪宅係有屎，一包又搬2層樓梯，我仲要搬幾10包啊！搬咗上樓梯先，攞車嚟推少少路啊！1個鐘又搬咗咁多啊，要爬樓梯，所以搬得好慢。冇理啊！食飯先啊，搬極都搬唔完。中午有啲鴨啦，有啲腸仔、菜、飯。啲錢係好難揾嘅，人手都係靠搬出嚟嘅。又搬咗幾包45公斤啊！即係做我哋呢行，有汗水、有淚水、有肥仔水，少一個都唔得。唉，好攰啊！唔撈啊！冇啊，都係冇得唔撈。收工咯〜